非洲國家杯本身都冇咗3個㗎啦，上場仲要傷埋般奴費蘭迪斯，博勝地紅魔主場對住紐卡素，邊鼠有着數啊？大家好，我係正式睇波波士 MJ。車路士呢隊波有衝勁，但往往要落後先展現到出嚟咧。今次對住10連勝嘅維拉，史丹福橋騰騰震啊！大家好，我係要睇 AV 睇亞士東維拉嘅積淇。歡迎收睇今集嘅乜波都追，大家好啊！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啊，年年咧聖誕節都係有呢個咩聖誕快車係英超嘅招牌嚟㗎嘛？今年好似唔係喎，今年就有少少嘅同反傳統啦，叫做26號 Boxing Day 咧，就打一場曼聯對紐卡素，係仲要係深夜㗎啦。我研究過深夜4點咁啊啱啦 ，Boxing Day 即係播完升完即係唱完歌啦，係啊咁就可以開始睇波啦。但係睇呢條頭巾咧，應該都係好波嚟嘅，大家可以暫停下望下條頭巾㗎，好波嚟嘅，係啱聖誕節呢個啱呢個聖誕拆禮物日啦嚇，拆禮物。咁咧呢個曼聯咧升12月咧就係全部都4點㗎啦，得一場唔係嘅啫。咁啊上一輪啦，咁呢場都係4點。咁我諗但係好多曼聯球迷都習慣咗㗎啦，係咪啊？習慣咁西，習慣4點咯，唔係習慣西啊嚇。咁呢一場咧就係曼聯踢先啊。係啦，星期五嘅深夜4點，我印象中之前嘅4點都係星期一嘅，星期五嘅深夜係好少見嘅，咁啊大家真係可以即係搞新意思啦。咁啊，我覺得講翻上一場嘅比賽先啦，我話真係即係夜晚咁啊睇佢嘅比賽，結果咧就發現又幾好睇喎，收貨啊，但係冇分嘅。都係嘅。場面係我覺得收貨嘅，但係冇分就硬係揦住，搞到即係場波完咗2個鐘都未瞓得着咯。唔係，因為過去嘅曼聯球迷咧最慘就係冇得你贏定輸啦嚇，有時咧係真係太肉酸。咁嗰場波係唔肉酸嘅，即係有俾人入到波嘅時候，唔知你係咪同佢諗法咧？覺得哎呀死啦！上半場臨完場階段先俾人入波，哎呀失波嘅 timing 真係好差，呢場都唔知點算啊咁樣。跟住又喺半場追翻和咧，我覺得嗰下同埋之後嘅表現咧，都算係即係期待水準以上。但係咧，肉酸呢2個字係有喺我腦海出現過嘅，即係成場波咧，我唔會用肉酸嚟形容。但係失嗰2個波咧，都失得有啲堆肉酸嘅。就係嗰個單防能力係出現咗一個明顯嘅問題，所以先至會輸嘅啫。你話係咪真係阿羅渣士寫得好勁、好靚咧？又未去到即係超級世界波嘅 level， 但係就係即係單對單防守咧，有啲多嘅問題，有啲多嘅漏洞咯。你話即係個人單防能力唔夠嘅話，hit 防又未埋到嚟波，就係咁樣俾阿羅渣士揾到2次嘅空間，就輸2球。係我哋古時即係唔係好古時嘅細個嘅時候睇呢個聖鬥士星矢咧，個名句就係同一個招數對我係唔會有2次嘅作用嘅。係啦，我哋唔會中2次呢個同一招數嘅，但係呢個約翰咧就中咗到羅渣士，好似複製咁樣咧，又係咁樣大位，又係咁樣射遠處。睇嚟阿約翰咧係睇個高達大嘅，即係阿寶嗰一句，人類總係犯同樣嘅錯誤嘅。係今個禮拜佢哋就係先對呢個紐卡素啦，即係第一隊出場對紐卡素咁樣。咁紐卡素上輪就即係都 OK 啦，有半場好波嘅，咁啊先領先2-0，跟住俾人追翻2-2。咁嚟到呢個時間咧，作客對住曼聯啦，其實咧，我覺得如果我係紐卡素球迷，我代入咧，我覺得都幾唔驚喎，幾唔驚曼聯呢一個蘇格主場嘅威力啊嘛？因為而家曼聯咁殘，係冇乜威力嘅奧迪福而家。如果佢即係完整陣容嘅話咧 OK 嘅，但係我諗大家曼聯球迷都知啦，即係我哋冇咗非洲國家杯嗰3個嘅主力啦，右邊嘅嗰3個，係跟住般奴范迪斯咧，又喺上一輪聯賽就係即係半場就傷出，咁啊好希望佢唔嚴重啦，但係我哋即係錄影嘅即係出街嘅呢個星期3嘅時間咧，都未肯定嘅，我相信，即係就算佢係話佢應該出得嘅，咁但係咧譬如話佢上一輪咧個下半場佢要踢嘅話，係所有都踢到，但係要保護下佢，唔可以出得佢咁密，即係有輕傷變大傷咁樣噶嘛。始終佢呢個輕傷咧都係拉傷嚟嘅，咁正路地估咧會半場換走嘅拉傷咧就正路應該都要唞起碼1個星期以上嘅。然就當然你話醫生臨尾俾唔俾佢出啊係一回事啊，咁但係肯定就冇可能係100%好嘅狀態啦。所以陣容上我哋就同紐卡素有啲即係唔同嘅大家嘅
完整程度啦。不過好在卡斯米路就好似係即係停賽期滿啦，出得嘅。好喎，咁啊起碼唔使用，但係本來話唔使用烏加迪嘅，咁但係而家因為班奴出唔到，就唔肯定嗰個中場係會點樣擺啦。烏加迪都係喺對上嗰輪咧，我稍為覺得係遜色少少嘅中場球員嚟。唔係少少咯，好憎佢啊！又好憎佢，真係唔得㗎。佢咧佢唔可以掂到，佢唔可以攞波啊！即係嗱你防守嘅時候，你叫佢係做防守球員咧，去截住對方咧，勉強 OK 合格。咁但係譬如話進攻嘅時候啦，即係唔好係好進攻啊，由後場差個波上去嘅時候，掂波唔得啦。咁或者個中場搶到波咧，仲驚搶到波之後佢要交出去嘛，交唔到，交咗俾對手，仲恐怖。呢個球即係烏加特啊嚇，我覺得第一個曼聯如果要有一個質嘅提升咧，先要賣走佢。我覺得上半場好少少嘅就係因為班奴仲在場啊嘛，所以烏加特咧佢攞到個波，即係搶波啦嚇，你當佢搶波嗰 part 冇乜問題先，佢搶到翻嚟啦，然後就交俾隊長，然後班奴就放一啲即時嘅向兩邊翼鋒位置掉啲直線咧去哨，係都叫做有啲有效嘅反擊嘅。但係去到下半場，班奴一走，然後就換咗呢個短馬入嚟啦，係踢呢個防中嘅位置。咁短馬就好明顯係更加唔會做到分波嘅嘢㗎啦。咁變相就成個進攻就顯得係更加冇乜章法啦。係，不過短馬嘅表現都算係合格啦。利申道馬天尼斯啦，阿根廷嗰位中堅啦嚇。咁就佢以前喺亞視嘅時候咧，都踢過呢個客串過呢個防守中場位置嘅。咁啊咁樣講喎，短馬佢勁啲嘅地方，除咗佢係即係叫做識認個位置之外咧，其實佢出嚟之後咧，烏加特都有好到少少嘅。咁當然啦，即係叫做兩個防守屬性嘅人喺中間啊嘛。係我覺得呢個短馬啦嚇，我咁樣執翻嗌佢啦。佢踢呢個防中咧係冇乜問題嘅，只要唔好嗌佢去參與太多進攻。你話佢有機會喺禁區頂，然後攞到個波，佢一腳佢射埋去咁。柱邊出界啦，即係呢一啲即時撞射咧，佢係有呢個腳頭。但你嗌佢掄波啊，嗌佢真係做啲好花巧嘅分波咧，就千祈唔好派呢啲任務俾佢搞啦。咁我哋進攻啊，真係唯有靠晒古亞啦。即係上一輪賽事咧，比較不幸中之大幸，比較睇得順眼嘅咧，就係古亞個狀態都唔差嘅。即係有幾球佢都叫有能力去做到個射門啦，可能有機會入到波啊。石斯高其實都唔會太差，但係因為即係供應俾佢咧就唔夠多啊。咁如果曼聯嚟緊嘅賽事係要有個進攻上面有嘢睇嘅話咧，真係要靠古亞。石斯高就有一下叫做半單刀就射就俾人封到啦，亦都有隻腳就硬係唔夠長啦，有咗兩下。咁但係呢啲就無可否認咧，我覺得要讚佢係已經融入到個戰術體系度嘅。咁佢都係走到嗰啲位嘅。咁至於臨門嗰下把握咧，就要有待再提升啦。咁但起碼大家係夾到，知道點樣交波俾佢咧，係有機會產生威脅先。係好，咁我哋交好多正面嘢㗎啦，都好多，但係輸波。仲有嚟緊可能正面嘅咧，就係因為上一輪賽事咧，呢個我哋嘅傷兵迪列治，即係荷蘭嘅總監啦，同埋阿麥佳亞，其實咧都可能可以係即係擺喺後備席嗰度咧，係即係出場咁樣嘅。咁最後冇擺到啦，咁但係咧都應該係可以出嚟㗎啦。咁若然佢哋都能夠係出嚟嘅，因為約荷咧即係唔係怪晒佢嘅，唔揾佢做戰犯，但係真係感覺上就爭少少啦，狀態啊所有嘢啦。咁如果佢係唔使即係踢呢幾場有翻阿麥佳或者迪列治出嚟嘅話咧，可能對阿約荷嘅未來都係好少少。咁如果有翻呢兩個咧，個後防線好似可以齊整翻少少啦。我覺得就好急需佢哋是但一個出到嚟踢翻呢個中堅先，因為呢個紐卡素咧對上佢對住車路士啦，係領先2-0㗎嘛，而就正係佢哋個高中鋒啊，接近2米高嘅沃特美迪。咁頭槌又有，然後走位又有，你冇翻一個有咁上下份量嘅中堅咧，係好難鉗制到佢嘅。真係阿 Heaven 仔咧，又加埋阿約羅咧，再加埋呢一個蘇爾嘅三中堅，我就真係睇唔到咩能力咧可以 stop 到呢個沃特美迪啦。係啊，擔心啊，佢哋仲要呢個哥頓都變得好鬼好啊嗰場。咁即係呢個哥頓同埋沃特美迪，如果對住希芬同埋約荷咧，哇，好似有嗰啲叫做咩禮物啊，即係 mismatch 係咪啊？籃球術語嗰啲咧咁樣。咁嗱，得我交啲功課俾大家。曼聯咧近幾場咧，佢個進攻我都有諗唔明啊，究竟憑乜嘢去進攻維拉咧？咁樣我知道阿摩廉而家交功課啦。high block 前場緊逼，你會見到咧嗱，呢個係兩樣劍嚟㗎嚇，即係嗰啲中堅啊。三中堅嘅其中一兩個咧，有時都會上到好上啊！過去嗰幾場都係咁噶啦。咁啱啱對住呢一個嘅維拉嗰場啦，
咁我哋入波都係靠多股喺前場做緊逼，前場緊逼咧唔係靠前面嗰幾個做到㗎，要成隊波都一齊有同一個默契咁樣上去。咁嚟緊對住紐卡素咧，即係都係要靠呢招，或者之後嗰幾場添可能都係要靠呢招前場緊逼，可唔可以喺前場咧就逼甩對面個波，跟住係靠少少嘅個人技術啊，咁樣咧就做到入波出嚟啦。即係呢一套戰術咧係冇問題嘅，問題就係你演練得有幾好咁解嘅啫。即係你話要 high block 啦，成隊一齊壓上去，搞到對方焗住放長波，然後你哋啲中堅翻嚟鬥翻個波，即係搶到個控球權咧，整件事係完全冇問題嘅，係成立嘅，亦都係喺對維拉嘅時候咧都好幾次係有奏效啦，係做到嘅。只不過就係個單防能力啦，頭先講一樣啦。既然約羅而家可能單防唔夠，會唔會喺個位置上面有可以調動啊？會唔會係既然佢呢個人唔得？即係單對單唔得啦，就要揾多啲人去幫佢啊！喺呢啲位置微調咧，曼聯嘅後防線我暫時唔認為有好大嘅漏洞咯。咁好嘅，我哋而家嗰兩翼位唯有係多股同埋大學子嘛。係焗住而家。係啦，咁佢兩個都係防守屬性啦，即係可以翻嚟，真係要多啲翻嚟幫手嘅防守啦。但係我即係驚，我都講少紐卡素一下，叫做講緊嘅就係咧。輸中場，紐卡素中場好強勁啊，古馬利斯啊、祖亞靈頓啊，幾位都係即係搶好鬼搶得㗎，又搶得，然後啲 one touch 交杯亦都係有唔錯嘅效果嘅。係啊，若然有埋東拿利咧，即係如果咁樣去踢嘅話，我哋中場真係唔知點搞。我哋而家冇咗般奴之後，淨係即係中場隻冧隻咁樣咧，係輸晒，我覺得。所以我會希望咧，即係般奴最好就即係身體健康啦，祝願啊聖誕禮物啊咁樣。咁跟住咧如果真係即係狀態未係最好，起碼都可以出半場。即係譬如上半場可以即係唔好太蝕張，跟住般奴出嚟咧就幫手入一兩球，即係或者助攻一兩球。哇！咁樣啊？咁啊4-0啦！即係上半場咧，般奴未出嚟咧就領先一兩球，跟住般奴出埋嚟咧就再入多3-4球。我諗如果真係有半場嘅體力或者嗰個可以踢到嘅話咧，上半場靠佢就鬥住先啦，然後就放啲長波等前面石士高啊、估下你哋去走啦，咁希望可以咁樣糖水滾糖魚咧，就滾到個領先優勢翻嚟，然後般奴就休息啦嚇，就再擺重啲呢一個中場嘅防守屬性，然後去死守。呢個即係當然我哋好美妙嘅劇本。舉手啦嚇，利益申報啦，我哋係曼聯球迷啦。頭先講嘅所有嘢咧，即係唔好太認真，係有呢個曼聯球迷嘅濾鏡嘅。咁撇除曼聯球迷濾鏡，紐卡素嗰邊又如何咧？即係狀態其實幾好啦，不過佢哋近嚟嗰個即係防守嘅專注啊，尤其是譬如上一輪對車路士都係下半場就冇咗個專注啦咁樣。咁亦都咧其實近幾場賽事咧，佢哋都算係場場有失波嘅。係。咁所以咧，我呢即係曼聯對紐卡素呢一場波咧，我就先唔講自己個傾向先。但我估呢場波咧應該係好睇嘅，應該係大家都會有波入嘅。即係曼聯都場場有入波啊，就算輸波攞唔到分都好。咁咧，所以呢一場起碼大家有入波，咁都係一個可以買大細就買大咯。係咯，應該我覺得啦，我掉出嚟先啦。我覺得呢一場咧似係2-2。哦，咁俾面啊！係好俾面嘅，即係上半場咧就應該冇乜甜頭啦，然後下半場咧就大家就輪流失魂啦，咁樣結果就好多波入嘅，咁就好啦，咁樣就2-2啦。我估我都接近嘅。其實我即係最熱門嘅選擇咧，就係紐卡素贏2-1。但係即係曼聯濾鏡咧就揀2-2。但係我想撇得自己曼聯濾鏡嘅話咧，既然你有揀咗嘅話咧，其實我認真講理性揀嘅話咧，紐卡素贏2-1或3-1。哇！2-1同或者3-1啦。咁我覺得曼聯應該未至於對紐卡素會輸到3球，即係未輸到2球個 gap 嘅。始終而家我哋初盤咧係喺曼聯讓波喎，平半喎。不過冷啲嘅，紐卡素嗰邊熱啲嘅，唔知到時即係去到開波前會唔會有啲改變啦？可能到時如果紐卡素就再即係受歡迎啲，就到時變平手盤啦。係啊，憑乜嘢啊？曼聯憑乜？而家今時今日嘅曼聯，喂，曼聯第七，紐卡素第11，紐卡素而家作客唔好噶嘛。哦，點解佢會即係去到第11嘅咧？因為感覺上佢嘅實力都唔差噶嘛。原嚟就係因為佢今屆聯賽嘅作客成績非常之差嘅，7場
8場作客賽事1勝3和4負咁樣，得一場贏波啊！原嚟即係佢哋係紐卡素嗰個東北地區係嘛？係東北佢就惡啦，一離開東北咧，出省城腳遠我知嘅。但係省城可能去到倫敦腳遠啲，去到曼聯就未至於太過南喎，可能冇咁遠喎。第二省城啦都叫做。咁過去距離曼聯咧就都係佢有着數喎。係啊。我哋揾翻上兩季嘅對賽啦，咁上季咧紐卡素就雙殺曼聯嘅，紐卡素主場紐卡素贏4-1，曼聯主場紐卡素贏2-0。咁跟住前一季咧就曼聯主場贏過1次3-2，咁跟住咧英超紐卡素主場咧紐卡素贏1-0，聯賽杯曼聯主場咧紐卡素贏3-0，即係過去兩季5次對賽紐卡素贏4次。哇，咁我個2-2好似有啲牙煙喎。問㗎。但係我覺得今季嘅曼聯係除咗好睇咗之外咧，係隊形係好咗嘅，即係我覺得係未。即係起碼唔會再好似前幾年咁樣輸7隻蛋啊嗰一種嘅潰敗先咯。即係而家哪怕係輸咧，都輸得有少少腰骨嗰種輸嘅。冇錯，即係佢哋今季最大嘅改變就係前鋒開始識入波。即係譬如話維拉嗰場咧，就係靠換晒啲前鋒。係啊，梗係啦，係啊，即係嗰幾個真係唔掂啊！維拉嗰場之所以嗰個後衞會失波咧，就係佢叫有少少後防犯錯啦，俾我哋搶到啦。但係以前我哋嘅前鋒咧未必捉到對面嘅犯錯嘛。我哋而家啲前鋒開始捉到對面嘅犯錯啊！即係雖然硬係要比較咧，就冇乜意思嘅。咁但係大家想象下啦，即係逼甩咗個波之後，如果攞波嘅唔係阿古夏，係阿海倫，燙唔燙到個遠處網仔先？真係我驚佢攞得波都可能攞得問問地嘅。係咯，即係咁嘅情況之下，即係海倫都係一個好球員，佢翻到意甲咧都即係踢得好翻啲嘅。係喺曼聯就特別唔掂嘅啫。咁所以而家曼聯個進攻有保證，我覺得就喺主場啊。2-2啦，唔使輸啦，唔使拆禮物日就俾人做拆嗰個。我都希望係咁，咁唔好成日淨係助長他人志氣啦。咁紐卡素雖然佢近況咧係唔錯嘅，近7場得1場輸波，咁啊3勝3和1負啦。係。咁但係咧都有3和啊嘛，即係佢其實咧就你話佢真係叫做全取3分嗰個把握力咧，其實就一半以下嘅。咁呢場話晒都係作客曼聯。又唔係咁集中之下咧，和波嘅機會係有嘅。但係你頭先係1-2-1-3喎。如果真係即係點樣講咧？我而家真係要攞我而家身上面得1000蚊，咁我係要買晒1000蚊落去㗎啦。咁我揀1-2個波膽嘅啫，唔能夠揀太多波膽嘅。就買大。買大一定啦，係啊，500蚊買大，500蚊買大。另外嗰500蚊要揀波膽嘅話咧，我真係會揀2-1-3-1，就好難揀到2-2啊。係都啱嘅。咁對上咧呢個紐卡素對住車路士嗰場，大家係會望到啦，即係佢係踢得半場好波嘅，下半場係仿似即係我唔肯定係唔集中嘅原因啦，還是係成隊波心態上邊有啲攰嘅原因啦。我覺得即係呢樣嘢應該就未至於幾日咧就調整好嘅。所以即係雖然我係曼聯球迷啦，咁但係我認為曼聯而家即係前鋒嘅個人能力，即係應該係特別 mention 啊估下啦，係會捉到一啲漏洞，然後變成機會，變成入波嘅。好，希望我哋嘅聖誕願望成真。咁啊，曼聯呢場就講到呢度啦。咁啊，轉頭翻嚟咧講另外嗰兩隊。咦，咁啱就係呢兩隊波上期嘅對手車路士同維拉。轉頭翻嚟講。咦 ，KK，我中意搞會員制喎。係？咁我哋要做咩啊？唔知啊，我諗拍多啲片啩。但係 KK，你係車路士女神，梗係多人睇啦。我拍片會唔會冇人睇㗎？你成班阿仙奴球迷，你驚咩啊？你大把人睇啦，仲咁講？不過唔緊要，我哋咁多主持應該大把嘢睇嘅。冇錯，仲要多啲人裝會員咯。我哋多啲資源，咪請多啲主持，做多啲唔同嘅片咯。聽講咧，仲好似好多女仔會加入我哋添啊！係，咁到時我哋夠多人就可以搞個大型嘅睇波 party。喂，正啊！係啊，快啲啦，加入會員先啦。點樣整啊？呢度，你都要啊！快啲啦！好啊，翻嚟第二節咧，我哋今一節咧就係講，車路士感覺上都係呢個第4強啦，歐洲賽席位啦嚇。咁啊對住呢個阿士東維拉，咦，車路士係好似係攔路虎喎，阿士東維拉係爭標組咁樣喎。而家就維拉、曼城、阿仙奴咧就零舍係奪咗出嚟嘅，而車路士咧好明顯就只係可以同包括利物浦啊、包括曼聯啊，當然就係呢幾隊咧就去爭個第4名。嗱，雖然話咧英超都大機會啦嚇。
有機會，唔好話大機會，有機會咧可以攞到5個歐聯席位嘅。咁但係始終就第4就保險啲啦，就唔需要靠話其他球隊佢哋踢成點，然後攞個歐戰嘅積分啊嘛。咁所以呢個第4咧，我感覺係爭到崩頭嗰款嘅今個球季。哦，係啊，好接近有啲分數。咁我問下大家同埋問下積淇一個問題先，即係睇下大家點睇先。你覺唔覺得維拉雖然話係10連勝啦，但我總係覺得佢不是爭標嘅嗰種質地嚟嘅。有啲似前一季啦，佢都曾經係一度接近爭標嘅嗰個範圍嘅，亦都個分數好貼近，好貼近。咁但係去到關鍵時刻，可能係受限於個班底嘅規模啦，可能係真係論個人嘅能力就未去到真係最 top， 即係你同夏蘭特一比咁就當然係比咗下去啦。即係你要咁樣去比較的話，可能就係呢啲原因咧，令維拉未至於真係做到一隊好有呢個底氣、好有底蘊去爭標嘅球隊。咁但係你話球季仲有成一半，有冇機會發生咧？有。咁你之前即係包括森林又可以殺到上嚟啊！你再之前你李斯特城都可以攞冠軍啦，即係好難講嘅呢啲嘢，係睇即係 keep 唔 keep 到個氣勢啫。而如果呢一刻論氣勢咧，維拉係真係全歐洲最勁啦，10連勝喎。係喺英超10連勝，即係加埋歐聯啦嚇，即係喺各項賽事。係啊，各項賽事咁樣即係喺英超咁強度咁高嘅比賽入邊啊，即係有時英超嗰啲就算係中下球隊咧，都好有令你失分嘅空間噶嘛。咁啊，維拉能夠咁樣10連勝咧，艾馬利係好嘢嘅。但係因為我真係太過即係專注於上一場佢哋對住呢一個曼聯嗰場比賽咧，我真係覺得維拉唔係相中咁勁啫喎，即係我覺得過分咗嘅。我嘅形容係話，喂，沒有摩根羅渣士嘅話，真係未必贏到啊！佢嗰個進攻板斧啊、套路啊，感覺上唔係真係嗰種哇有冠軍上嘅嗰種球隊啦，唔知係咪我偏見啦嚇？我覺得係有些許被動嘅，始終都係要靠防守反擊為主啦。你見啊羅渣士佢入嘅2球波咧，都唔係佢哋即係半場陣地戰然後猜出嚟嘅，都係一啲快速嘅反擊。對方用翻曼聯做例子啦，整個後防線咧嗰個瞬間嘅空間啊個漏洞咧係會放大咗，然後就係憑個人能力去入波嘅。咁但係你話佢哋贏呢個曼聯贏得有冇說服力咧？我覺得係有嘅，就係羅渣士真係好波咯，佢就係靠一個，你當係靠一個球星啊，即係當係人哋嘅爬馬啊，一樣嘅啫。咁總之就係攞到分數。而呢一場咧，車路士好明顯喺主場。同埋就算佢過往呢10場8場咧，都係喜歡控球在腳。咁維拉就好歡迎嘅，你咪控波咯，好似曼聯咁樣，你即係控球率60成又如何啫？你打唔得入肉，我嘅反擊包括羅渣士等等咧，就可以係即係一劍就封喉啊！係啊，肯定啊，呢個即係我嘅先做呢個預告嘅話咁講啊。即係個控球咧，一定係喺車路士度嗰度啦。因為阿馬利咧，佢同阿摩根羅渣士咧，佢哋有啲即係 podcast 節目啊，即係訪問嗰啲講過嘅。即係摩根羅渣士咧喺開季嘅，即係或者上季季尾啊，今個季初咧，其實都有猶豫啊，即係唔係好有信心嘅時間嘅。咁艾馬利咧就俾咗一啲信心佢，就話我哋而家咧就即係可以放棄球權啦。咁咧，但係放棄球權之中咧，阿摩根羅渣士唔該你咧，就係盡全力去死衝爛衝，係啦，前面有足夠嘅空間嘅，你唔好諗啦，你唔好猶豫，應該扭嘅你就扭，應該即係放嘅就放，應該射嘅就射，即係放開你嘅懷抱，咁然之後咧令到真係即係立竿見影啦。摩根羅渣士之後咧就有非常之好嘅表現，反而咧屈堅斯啦嚇，過去1、2季都叫做即係可以入波嘅傳員咧。今季都幾靜，今季絕對係近年嚟講佢比較差嘅一季啦。即係哪怕你話即係戰術嘅核心未必就再擺喺佢度，擺晒喺佢度啦。咁但係嗰個入球嘅產量咧都始終係爭啲嘅。如果話屈堅斯咧都上埋個狀態嘅話咧，咁維拉又真係更加接近去爭標組啦。咁但係至於你話呢一個摩根羅渣士，我覺得係啱佢踢咯，即係呢一種戰術，就唔好有太多唔同款式嘅戰術任務俾佢，就係放棄控球權，然後就打呢一個突擊，單對單佢係好有信心嘅。不過我就繼續做我嗰個即係少少嘅預告啦嚇。維拉唔掂㗎啦，係時候，即係係手見底。咁樣講嘅，即係咧好似跑步咁可以同大家分享過嘅，跑步咁樣，跑馬咁樣。有啲咧就中意快放嘅，咁艾馬利咧就上季都係咁噶，佢都係大概中段嘅時候咧有發放嗰一段出嚟，咁但係你好難由頭放到尾咁樣噶嘛，咁跟住咧差唔多嗱呢一輪咧就係開始，即係上一輪開始啊，對曼聯嘅今一輪對車仔，下一輪咧31號佢仲要對呢個阿仙奴，就由呢度開始，即係我嘅心目中佢就遲早會開始現形露底。
咁啊，由呢一場開始做轉捩點咧，我覺得都差唔多㗎啦。有你嘅道理嘅，即係一隊波好難話 keep 住成個狀態好 fit 咧，好長嘅時間嘅。咁啊10連勝咧都已經係即係你點樣計咧都接近成個月啦。咁啊喺咁嘅狀態之下，維拉會唔會即係體能啊或者心態係需要有個調整期咧？好有機會嘅。咁但係我覺得講到露底咧，車路士嘅後防就更加露晒底。即係如果你話啱啱所喺對上嗰一節我哋講嘅紐卡素咧，係喺下半場唔集中，所以就導致俾車路士追翻和咧。車路士個後防線就係成場都唔太集中嘅。中堅啦，主要就中堅就即係一路都因為傷兵嘅問題啊，咁啊爭少少咁樣啦嚇。咁但係佢哋防守中場勁啊嘛。防守中場係嘅，卡西杜等等嚟嘅。咁啊近我都好中意佢哋嗰度閘啊。咁但係佢對閘我中意嘅，好多人中意佢哋都係因為佢進攻型啊。即係列斯詹士同埋古尼亞咧係我如果列斯詹士冇傷冇病嘅話，呢對閘啊可以係世一嘅閘嚟㗎。咁堅，去到世一添啊！估係有，我諗係有世一嘅潛質啦。英一先啦，或者而家要做到英一咧，都仲有所保留嘅。咁因為進攻咧就展現咗啦。咁但係防守咧，可能你就係話中間啲同事唔爭氣啦，就搞到整體個表現唔好，所以防守就未去到嗰個 level 嘅。而家叫做有得爭下呢個英超第一嘅左右二閘咯。咁守門員又好似即係越嚟越好啦，山齊士咁樣，即係之前都覺得佢平平無奇咁樣，咁但係近嚟都開始有啲神救啊，有助攻，但係嗰個助攻唔係好關事啊，嗰個助攻主要係對面紐卡素嘅，即係有少少嘅甩開咗啊，你都可以贊咗拍度啦咁樣，所以我計下佢哋嘅車路士球員咧，即係雖然而家個分數上有差距啦，但係我覺得車路士如果真係要計，我覺得都冇乜機會，但係要計爭標嘅可能性咧，如果大家去賭錢啊，或者計賠率嘅話咧。即係車路士爭標可能性其實仲高過維拉少少喺我心目中啊。OK， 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好明顯就維拉一定係熱啲啦，因為分數高啲啊嘛。咁但係如果純粹論呢一場嘅話咧，車路士喺主場就真係可以讓得起維拉嘛？讓半球喎，而家我哋初盤係讓半球，因為維拉既然講得佢10連勝，就換言之佢主場作客都勁啦。咁的確喺主場就即係啱啱嚼低曼聯啦，之前又嚼低咗阿仙奴咧，就已經顯示咗噶啦。咁最近喺作客嘅情況下咧，就分別3-2贏過韋斯咸啊，2-1喺呢一個歐霸杯就贏過巴素里。咁你話好似冇乜說服力喎，對住一啲唔算好強嘅對手都係贏得個1粒，所以對車路士會唔會就係贏唔到咧？咁樣係，我覺得唔係，我覺得咧維拉呢隊波咧就係好美好咁樣去想像，亦都喺呢個艾瑪利嘅帶領之下咧，個流放做得好啊，就只需要贏你1球咧就足夠啦，唔使贏得多嘅，贏1球又係贏1球又係3分，都係攞3分，係啦，贏10球都係3分啫嘛。咁當然贏10球開心啲，係，咁但係贏1球就足夠啦。我會覺得係目前隊波咧，你話佢已經就嚟露底啊嘛，我覺得暫時咧就未見底嘅，都仲係有啲渣拿咧去贏你嗰一粒嘅，咁嘅情況。所以呢一場咧，我都覺得維拉其實唔應該受讓。咁你又覺得維拉抵買啦？即係，我覺得係而家受讓半球啦。我覺得係啊。係啦，咁我太好啦，我哋要持下相反意見啦嚇。我即係呢一場我就都幾對車路士有信心嘅。不過咁講，即係車路士咧嗰個問題就係佢有時都幾飄忽。一場同一場之間飄忽，係啦，就算係上半場、下半場都飄忽，係啦，即係下半場踢得好，雖然上半場踢得好差。但係如果兩邊正常發揮的話咧，車路士嗰班球員嘅實力啊、狀態啊，所有嘢咧，其實就足夠 KO 維拉嘅。係啊，咁佢哋過去嘅對賽啦，都即係又唔係話好多上落嘅，即係1、2、3、4、5、6場波，真係打和喎，2勝2負2和咁樣啦嚇，咁啊都冇乜邊個特別着數嘅。不過車路士主場咧，睇下先，1、2、3，1勝1和1負，都係一樣嘅，係啊。咁近況維拉好啲，所以我都明白你嗰個即係下盤好似都幾抵買喎咁樣嘅。我覺得主要關鍵咧，因為羅渣士 fit 啊嘛，咁所以維拉個第一戰術重心咧，應該都會放咗喺呢一個羅渣士嗰邊先啦。咁所以咧就要睇下車路士咧，究竟佢個右閘係唔係用列斯占士？如果用列斯占士，再加埋防中有卡西度順利出到場，然後可以翻嚟幫手協防咧，咁羅渣士嗰個威脅係可以盡量減低嘅。怕就怕咧，列斯占士未必可以踢右閘，佢都要上去踢呢一個中場中咧。咁呢一個位置上面單對單就會顯得好吃虧咯。
係咁維拉嗰邊就似乎係靠晒摩根羅渣士啦，所以咧我反而覺得要破維拉咧就唔係想像中咁難啊！我覺得佢呢一招大家都用過好多次啦，應該有人破到佢嘅。咁車路士有冇能力破到佢咧？我就覺得應該有啦。我覺得做下文章咯，就即係摩根羅渣士啊對住，如果係列斯占士嘅話咧，就要引到對方埋嚟協防嘅同時咧，要分到個波出去，咁樣就可以牽扯到對面嘅防守。但如果係對住呢個古士圖咧，咁就可能可以開香檳啦，喺佢嗰個單對單嘅位置。係咁咯，我就覺得除咗啲後衞之外咧，防守中場都好緊要㗎。即係如果譬如下摩根羅渣士嗰場係對住嘅約可嘛，若然有個即係烏加迪啊嗰啲係能夠翻去幫手，或者如果嗰場卡斯米唔係傷，能夠翻去幫手協防摩根羅渣士嘅話咧，應該可以即係拆解到佢嘅。所以我反而咧你當我黑心頭先講嘅黑心啦，唔係黑心嘅話咧，即係若然有人真係鉗制到摩根羅渣士，維拉又有咩法寶咧？有咩龍溜可以 KO？因為好屈堅斯嘅即係唔係好有射門鞋啦，腳風麻麻地啦，麥真嗰啲就唔係去埋單嗰位球員嚟嘅。所以真係即係咪就剩低嘅板斧又唔算太多啦，卡樹㗎啦，然後數到係啊，右閘個卡樹咧，今屆好似有3、4球㗎，各項賽事啊，係啦，咁咧就所以真係唔多嗰個辦法嘅，所以車路士簡單嘅，即係我哋諗到應該車路士領隊麥斯卡定諗到㗎啦，一定要封印住呢個摩根羅渣士，佢嘅狀態係好好，咁但係一封印住佢之後咧，會唔會就係車路士可以KO 1、2球？所以肯定如果有反擊啦，掉俾羅渣士，咁佢單對單佢爆到咧就推大位蛇，爆唔到睇下引人埋嚟咧就彈個波出去，轉去弱邊再做過，又或者喺協防埋嚟瞬間咧，佢就爆落底線，然後就睇下可唔可以左腳掘個波出去。屈堅斯咧，雖然你話佢冇狀態，咁但係起碼都吸引到一個防守啩。跟住麥堅咧，你話佢唔係 finisher 啫，咁但係佢衝入禁區，你都要揾人 mark 啩。個波咧就漏到去大尾柱，就係卡樹入嚟啦。畫個戰術版咧就係咁畫，到時做唔做到咧？會唔會其實原來對面呢邊車路士加拿祖識翻嚟協防咧？咁呢啲就當然係睇場上嘅變化啦。咁但係只要羅渣士 fit 咧，我覺得維拉嗰個進攻咧就應該唔會完全話佢俾人釘住咧就死晒火嘅，點都可以即係牽引到一啲嘢啦。係有呢個劇情嘅，咁好係咁講維拉邊都講下車路士啦。車路士咧佢祖奧柏度踢得幾好啦。咁上咗1、2場波咧，我唔知加拿祖定係舊朋友啦嚇。佢咧唔知係點解咧嚇，人緣好好啊，定係俾咗錢啲隊友咧，好多波位俾佢㗎。我覺得車路士咧上場波或者之前咧未夠好咧，就係為咗太多波俾加拿曹啦，即係太唔熟悉佢啦。即係你俾咗個波佢之後咧，佢有時就會好容易入嘅波嘅射失啦，或者佢攞到個波之後咧，佢決定好差啦，自己係咁去啦，要埋頭喺度錯絕技啦咁樣。咁如果車路士係唔話唔放俾佢，即係唔知中唔中佢先啦嚇。但係如果出佢嘅話咧，放翻少啲球員俾佢，放翻多啲俾高爾彭啊，呢一個祖奧柏度啊咁樣咧，我諗車路士就應該可以又係有個進攻嘅質嘅飛躍啊！我諗加拿祖佢喺車路士呢隊波要知道自己，當然啦，你話佢有冇嗰個信心咧？好明顯佢係好有信心，並且信心係過晒龍嗰隻嘅。即係你正如你所講啦，佢咁多年都係想挫絕技。啲好難入嘅波咧，有時入到，咁但當然更加多係飛機啦。啲容易處理嘅咧，佢又射得麻麻地嘅。睇下佢會唔會調整到佢嗰個嘅即係戰術嘅心態啦，即係佢咁多年嚟咧，都係攞到波就想自己撬自己射咧，好難話一時間就改到嘅。咁但係個比例上邊可以點樣再幫助到隊友拉空啊，然後交波俾啲都好 fit 嘅隊友，即係祖奧柏度咁樣先計啦，就可以令佢喺呢個車路士個陣容咧融入得更加好咯。目前我覺得佢人緣應該幾好啦，咁但係個戰術嘅融入程度咧，我覺得就未至於係合格添。係好咁講咁多都要開估㗎啦，咁我咧就心目中有我嘅劇本㗎啦，咁就係咧半場咧都係打和嘅，講埋呢個劇本出嚟啊！即係咧維拉嗰邊咧開始見底，我覺得麥斯卡絕對有辦法咧令到維拉嘅攻勢係停止，即係冇，因為其實就算上一場佢哋維拉對住曼聯咧，老實講進攻板斧都唔係話好有嘅啫，係啦，咁車路士嗰邊咧當然因為要兼顧咗即係防止對方嘅。防止對方嘅反擊咧，反擊啊，反擊啊，咁樣咧就都唔會有好多嘅即係上晒去嘅進攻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場波咧，車路士贏10-20咁樣。車路士贏10-20啊，咁我同你個諗法就好唔同啦。雖然話我哋初盤覺得車路士讓得起啊，我覺得就
養唔起嘅。我甚至認為維拉會繼續 keep 住咧，可以係魚生粥繼續食呢一煲粥咧，食到過年添。哦，咁啊抵買啦！你買佢贏添。係啊，我而家受讓喎。我淨估個比數咧係1-2。你話會唔會即係就記住對面羅渣士咁 fit，然後就唔好壓得太前咧？我覺得車路士喺進攻嘅時候咧，嗰個心態就比較奔放嘅，就未必控制得咁好。當然你話忍住一次，忍住兩次，第三次你忍唔住啦，你就要射咗咪就要衝出去啦啊！咁樣嘅情況之下，維拉咧就係我願意俾你揼我，你打我啦，你打我啦，你嚟啦，你 come on，你壓前啲啦，然後令到你個陣營望到係有一瞬間咧，我後場冇乜人喎，就掉落去啦，就係咁樣。我覺得半場維拉領先1-0添啊！哇，好啊，完全唔同。咁啊呢一輪嘅聯賽咧就好睇啦，即係呢一場賽事咧，簡直就係可以維拉嘅試金石。車路士嗱，到時維拉真係爭標嘅話咧，車路士就係是否攔老虎，就未能攔得住維拉呢隻老虎嚇。呢個就係維拉爭標嘅劇本。而我嘅劇本就係咧，車路士咧就係亦都係試金石，就試出維拉原嚟你係冇料嘅，原嚟之前咧都係虛火嚟嘅。呢場波咧就係維拉嘅轉捩點，由盛轉衰。哇！即係英超喺下半季仲係咪兩強爭霸，還是係三雄鼎立咧？就睇車路士啦，原來。但係佢就冇，佢就唔喺呢三雄入邊。係啊，不過頭先我話即係佢嘅爭標機會大啲，我都覺得佢冇乜機會爭標嘅。所以咧頭先如果大家聽緊嘅係曼城球迷啦、阿仙奴球迷啦，應該會中意我嗰個 version 嘅。維拉唔得嘅，維拉唔得嘅，車仔都麻麻地嘅，車仔麻麻地嘅。係咪咧？我唔敢肯定喎，即係引多一隊埋嚟，三隊爭會個局勢混亂啲，就搏即係後段自己球隊個穩定度高啲而贏咧？呢個係曼城喎，睇嚟呢個似係曼城啦，呢個劇本就似係曼城啦。所以曼城咧未必介意維拉追埋上嚟嘅，因為佢哋即係攞英超嘅經驗咧，實在太豐富啦。我覺得小隻香爐小隻鬼啊！陣間原嚟我即係譬如我係曼城或者話阿仙奴，我撻。即係佢對得一個塔就一齊塔就冇事啦。如果我哋兩個都塔，跟住維拉原嚟保持到，跟住佢咪冷水執個2000堆咁樣。明啊，但係嗱，假設咧，即係而家又拆開啲啦。假設我係曼城，如果就係我同阿仙奴兩隊爭嘅話，就變咗要踢6分波噶咯喎。咁但係如果加埋維拉上嚟，我輸咗俾呢一個阿仙奴都好啦，可以望阿維拉贏阿仙奴啊嘛。咁啊係喎，咁啊係喎，好似多咗丁堆容錯咁樣嘅。原嚟咧，我哋兩個非曼城球迷、非阿仙奴球迷咧，喺度食下花生咧，睇下佢邊個攞冠軍啊，睇下佢爭標嘅時間會遇到啲乜嘢啊，好啲嘅咁樣咧，都幾有趣，冇乜壓力咁樣啊。但係我聽講你好似就加咗注曼聯冠軍㗎。不嬲都加，係啊！你今日漏我買，我都可能再買㗎。不過咁樣講喎，其實咧，如果站喺曼聯球迷角度咧，非洲杯完咗之後咧，我好憎阿仙奴攞冠軍，好憎曼城攞冠軍。咁維拉攞冠軍咧，我係睇得順眼喎。咁樣啊，即係感性上同理性上，我覺得佢唔得嘅。感性上，如果要俾我哋，即係我哋有權有份去揀冠軍嘅話咧，咁我揀維拉啦。咁啊，我都想維拉可以爭標先啦，但係我覺得應該都係爭到最後直路就又應該得腳㗎啦，應該。麥真恩即係一般啦，你叫爭標組，你有多3-4個麥真恩就差唔多啦。係啊，即係維拉嘅班底啊嚇。係啦，差唔多啦，好啦，分析住咁多先啦。我哋仲有會員章節係嘛？係啊，我嘅最終結論係車路士贏，就係10-20。你嘅最終結論係？我結論係維拉繼續魚生粥戰術1-2，維拉勝。係 OK， 好，一個主場，一個主隊，一個客隊，一個上盤，一個下盤，咁啊好啦，大家可以即係揾你中意嘅嗰個意見，咁啊去參考。咁啊睇到呢度嘅朋友啦，可以擺低個 like 啦，可以同我哋一齊討論下頭先我哋討論嘅嘢嘅嗰所有嘅個話題啦嚇。咁亦都好歡迎大家係如果未訂我哋 channel 嘅 subscribe 埋 channel，咁啊第一時間知我哋有好多嘅唔同嘅片啦。咁冇錯，頭先即期都有預告過啦，我哋係有會員章節，咁如果係行知我哋嘅朋友咧，可以加埋我哋會員啦，咁我哋可以有多啲嘅資源去做唔同嘅節目。我插一句，我哋咧喺呢個正片咧，通常就係俾個波膽啦，波膽大家都明白啦，當然就冇咁容易話成日中啦。咁但係我哋會員章節咧，我哋係會有啲更加即係 solid 一啲嘅，更加大信心嘅。當然你會明白，即係 solid 啲咧，咁個變相個倍數就唔會咁高嘅。咁但係嗰個命中率就高啦。係，同埋我哋真係會分享我哋究竟自己買邊一個咁樣，係 OK 嘅，係啦。咁啊，大家支持又好，即係睇多啲又好，咁啊加埋我哋會員啦。好，咁啊，今個禮拜嘅時間到呢度啦。好，係最後再祝大家聖誕快樂啦。Merry Christmas！係，我哋下次見。